寶哥，今日又做啲咩啊？喂，今日介紹一個油鹽水勝瓜浸蜆。嗱，首先我介紹個材料先，呢度差唔多1斤蜆啦，蒜子、乾葱啦嚇，咁啊薑啦，咁啊魚露。嗱，呢度魚露用我1兩度，不過唔係俾晒嘅嚇，點講？嗱，呢個頭菜、大龍菜，呢度用我3兩度嘅，係我哋揀1片到啫。好，你求其你去街市買個1片仔咪得咯。係，嗱胡椒粉，好，咁啊紅椒、芹菜、勝瓜，搞掂呢個蜆先。好，我哋蜆咧翻嚟咧，最緊要嚟講，你中意蒸又好，咩都好，再洗乾淨佢嚇。由於時間啲關係，我煲咗啲水先。我哋今日教唔係叫教，冇話教，我哋研究下啫，同人哋，同啲老友研究下。嗱，係洗乾淨咗之後，擺落嚟。蒸佢，落少少花雕酒，係薑片，同埋攞幾條葱落去，紹酒、薑、葱咁去蒸佢用咗差唔多4分鐘到。OK，好，我哋搞掂啲其他配料先，切啲薑絲先。薑絲咧，你視乎你個人啦，你中意有啲薑味嘅濃啲嘅，就多啲咯。唔中意薑味咁濃啲嘅少少咯。好，呢度幾多薑度啊？呢度薑好少啫嘛，呢度薑有冇1兩啊？冇，幾錢到啫。好，俾啲紅椒佢撞下色佢，再裝飾下。係啊，同埋攞少少辣味咯。你中意咧，不如咁講嘅，你中意即係辣辣地嘅，你可以攞啲指天椒都得。係咁視乎你個人個味道啦。味道嘅取向係咁樣，好，咁你中途咧可以睇過嚟出嚟，睇下佢開咗未？嗱，佢未開啊嘛，未開繼續。嗱，呢啲切咗呢啲先，切啲乾葱片，一隻爆一爆佢香啲嘅。咁啊，俾幾粒蒜片，蒜片是但你啦，你中意5、6粒又得。搞掂 ，OK，係啦，咁你糖梗我哋一樣啦，切咁樣切咯，長短冇乜所謂嘅。嗱，依家4分鐘係咪？係。嗱，依家我哋睇下先，得唔得？就嗱，如果有啲開咗啦，我哋揀咗出嚟先。浸翻佢咯，等佢唔係啊，浸。你準備1兜凍水好，冰水好，冇所謂嘅。跟住你咪再蒸1分鐘好，2分鐘好，冇所謂嘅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呢個時候咧刨埋呢個嘢先。咁樣。好，搞掂好，睇下先，開晒啦，係咪？跟住咧，我哋攞起佢先，攞起佢，跟住避咗啲水佢。我哋做粒揀出嚟，你睇下，最緊要睇下佢有冇啲死蜆睇清楚佢。跟住我哋洗乾淨佢先，都係簡單沖一沖佢。係啦。嗱，好似呢啲咁樣嘅亂嘅，你就咁切都得，咁樣切又得，咁樣切片又得，係，因為自己食啊冇乜所謂嗱，如果你見到呢啲有少少嘅，有少少籽嘅。咁你咪輕輕你咁呢把刀中間，咁樣咁輕輕你收佢，收啲籽佢，咁樣，但亦都可以咁樣都得，就咁，嗱咁樣切，好，我哋依家就三種切法咁樣搞掂好，嗱，準備切埋呢個，係，就咁切咯喎，嗱咁樣又得。嗱，你咁樣切啦嘛，嗱咁樣啦，呢個咪成個紙咁樣，係我呢度就夠噶啦，係啦，夠啦，我驚你一陣行我頭啊。呢個幾多度啊？呢度頭先個3兩啊，呢個要冇1兩度啦。好，嗱，你可以咁樣嘅，可以咁樣長個頭嘅。咁樣搞掂好啦，
我哋燒慢啲火先，跟住落啲秘製油，落咗啲蒜片、乾葱片先，爆香佢先。跟住可以落埋啲薑落去。如果你唔中意薑嘅，唔中意薑味咁重嘅，你咪冇落咯。係不過油鹽水薑啊嗰啲胡椒味重啲好食啲嘛。啱咯。係啦，佢有啲輕微咁樣辣辣地係嘛？嗱咁樣，好差唔多啦，佢落埋勝瓜炒佢。嗱，咁你呢個時候你見到佢晚咧，你就生細少少，係再炒佢先。啊，跟住落埋呢啲紹酒奶佢紹酒，嚇兩個圈到啦，嚇。跟住呢度一兩個魚佬啊嘛，你落咗1/3先，落魚佬咧一定喺邊嗰度炸佢，咁樣啊開大火，嗱係嘛，成陣魚佬嗰啲香味出咗嚟，嚇。跟住落埋啲湯，你有湯就落湯啦，冇湯你就咪咩啦。啊，呢啲係我哋煲過補啲湯嚟嘅，啊，即係有啲啊加啲落去。冇湯啊攞雞湯，冇雞湯啊攞水，冇所謂咧，自己整啊咁樣。你中意落咩湯都得噶啦，你甚至乎清水煮都得噶。落埋啲大頭菜先，係係，咁落埋啲胡椒粉，呢個胡椒粉咧2匙羹仔到啦。即係你睇下你中意食嗰啲咩嘅喎，嚇，即係呢啲咁嘅匙羹仔咧。唔中意辣就落少。中意辣嘅咪落多少少咯，係嘛？嗱，差唔多時咧出嚟落埋佢，落埋啲蜆佢，滾完就搞掂啦。差唔多噶啦。芹菜咧？芹菜咧最尾先落，芹菜同埋紅椒咧最尾先落。未熟啊！未熟㗎？未煮啊嘛。嗱，你依家先啊嗱，依家差唔多啦。嗱，落埋芹菜，落埋紅椒，嚇 ，OK，留翻少少紅椒裝飾咁就得噶啦，係嘛？哇！啊，嗱，而家差唔多啦。嗱，依家勝瓜熟晒啦。呢幾可又簡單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油鹽水勝瓜浸蜆。